野人造型超恐怖，郭晋安话仔仔都惊讶。无线新剧《致命复活》寻日就举行记招，郭晋安、黄浩信、万绮雯等一众演员均以剧中造型亮相，安仔更加以深山野人造型登场。安仔透露，为咗演绎呢个角色，专登减咗20磅，佢仲希望再减多5至6磅。咁安仔啊，仔仔女女见到你瘦咗咁多，有冇觉得好惊讶啊？有啊，有一次我仔仔都话：，咦，爸爸，你好似瘦咗好多喎、啊。咁咯，但系我亦都有同佢講，因為我有俾張相佢睇，我之前有試過造型，話俾你聽，爸爸要做一個咁嘅角色，佢都好驚訝，佢話點解要咁，點解要做嘅，點解要要化一個咁嘅妝啊做嘅，咁但係咁係咪解釋翻俾佢聽咯？因為我俾人困咗喺山洞嗰度，困咗成10年，所以就要咁樣。咁喺劇入邊就講安仔你喺越南被綁架啦，咁遲啲會唔會去越南取景呢？要啊！我哋大概越南都接近拍一個月，幾時去？預計3月中。